我會帶你去一個充滿住愛同埋幸福嘅地方。邊個嚟㗎呢個？唔似咩？得。呢度咧就係華強北嘅 C。喂，咁啱嘅？唔係咁啱啊！你都帶住個咪落。係喎，點解嘅？喂，等陣我頭上亂咗喎。係啊，嗱。咁你今日咧就約我喺 C 出口等啊嘛。係。咁你諗住帶我去邊啊？去一啲充滿住樂趣同幻想嘅地方。華強北嘅樂趣就係電子嘅，對我嚟講。你真係見識太少啦。咁你帶去邊啊？我會帶你去一個充滿住愛同埋幸福嘅地方。咁你帶我去喎而家，我真係唔知㗎。睇標題就知道啦。佢就係叫我去 C 出口等咯。係啊，睇標題就知道。我哋今次要去嘅地方就係我上次已經去過，用咗隱藏嘅流花雪嘅頂點。咁我知啦。係。咁你帶我見識下。要。我一個人咁去。佢啊，成日我喂啊，盧哥幾時帶我去下打波先？我都波好勁喎。冇啊。咁而家佢帶我去睇下先。嚇，冇講過俾你。冇。有。係咁啊，見識下帶我去。 Let's go。而家就喺 C 出口啊，咁我哋而家跟阿盧哥咧出發咯。大家行過去好快啫。你攞支旗好啲啊。係呢度啊。揸住支旗啊。篤波團喺呢度，篤波團。要幾耐啊？去2分鐘行到。2分鐘。如果你跟高德地圖咧，就行慢咗，兜咗個圈。即係你唔止一次嚟啦。我係比高德地圖更加準確嘅。直去。好嗱，過完馬路咧就轉左啊！大家記得。面呢個位，咁我哋行去對面啦。咁啊呢邊幾多樓啊？4樓。4樓。好啦，快啲啦！我而家心情去到頂點啦，而家。有幾頂啊？同頂點一樣，咁大咁頂。咁啊，帶我去啦。咦，啱啱齊牌。正味係綠色咯。4樓。而家咧我就嚟到門口呢邊啦。咁啊，阿 Dino 咧就已經唔見咗啦，歸心似箭，自己衝咗入去啦，抌低我啊，抌低我自己喺出邊。咁我而家都入去咧睇一睇裏面個環境係點樣先。哇！一出到嚟咧，成埲牆啊，都係啲助教啊，呢度都有好多。我一過嚟先，你好。啊，好尷尬，我自己一個。阿盧哥咧就唔見咗啦。嗱，呢邊入到嚟咧，即係英式啊、美式台咧都有嘅。咁咧好多咧都係2個男仔喺度篤波，有啲咧就可能揾個助教小姐姐咧一齊嘅。咁我就見到一個小姐姐係嘛？我想問咧，因為我朋友咧頭先佢嚟咗。嚇係啊。係啊，咁啊佢自己衝咗入去玩啦。咁喺邊度啊？睇唔到嘅。嗱，佢而家唔知喺度等緊邊個，好似前面嗰個。等你啊？係咪等你啊？唔知喎，佢話約咗人喎。等我吧。係咪等你啊？啊，其實幾好喎，佢呢邊佢嗱邊張台咧清理咗咧，咁即係其實就係有位咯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唔需要話睇下邊張台啊，要自己去諗邊張有人邊張冇人。女係要等嘅，知唔知啊？唔等嘅就係要遲下到先矜貴嘅，知唔知？唔係喎，頭先我見到你好似等嗰個喎。邊個？比較個樣好斯文。呢個個都唔錯。係。不過我覺得 Y 好啲。路呢邊仲有原來有 VIP 房嘅喎。不過而家熟晒喎你。我都嚟過一次啊。嚟嚟啊！經常嚟嘅，偷偷地嚟啊。嗱，熟下。你唔係話約咗佢咩？係啊。係啊。我承認啦，妹妹叫咩名啊？我叫拼拼啊。乜拼啊？拼。乜拼啊？即係乜拼啊？哪年拼？我拼啊。哪年拼？叫拼定拼拼啊？粉紅㗎，哦，拼粉。係啊。粉。係啊，純粹過嚟學習下點樣篤嘅啫。好，教你啦，篤。係，因為嗱，其實我有篤嘅，但係我哋睇我揸嘅手勢啱唔啱？嗱，我平時揸啲 Q 咧冇咁長。我平時係咁嘅，咁樣啱唔啱？啱啊嘛，咁我試下先。揸 Q 先咁樣揸咋？
唔啱都話啱，係即係唔係要認真啊？係啊，啱唔啱先？即係其實唔啱，係點啊？你要係哦，填埋，跟住喂係，跟住俾個先就 OK 啦。俾乜點樣俾心啊？俾個先。我真係放下嚟。唔係啊，真係成個手機放落嚟。係跟住係呢個。係係啊。就咁就得啊？你好叻喎！我試下先。得喎。係，跟住，跟住。入咗，好符都入咗。呢個。好，要換個 Q。係呢個開波 Q。哦，有分開波同埋唔開波㗎。啱啱開波嘅時候粗啲㗎，我成日都係耐咗就會之後就用硬啲啦。我平時都係咁嘅。好，咁啫，跟住我就篤翻呢個啦，我幾次。我唔記得點炸啦又。好。我都未知你咩級數啊！佢嗰個頭先喺出面見到咧係有分為初中高係嘛？咁你係？咁你係？有啲姿勢。呢啲一排我㗎。梗係唔係你㗎啦？我全識啊嘛，唔係咩？但係而家先係開波落咗係唔算嘅。開波落嗱，開波落咗係唔算嘅原來，真㗎？真係㗎？我咁耐以嚟以為開波落咗都係嗰隻色，咁而家都係可以照計。而家係咪學到嘢先？係啊，原來記住啊，大家原來開波落咗個波咧。但係呢個係咪英式？呢個美式係嘛？但係呢邊係咪叫中白啊？中白係啦，大家記住，如果第一個波你篤入咗嘅話咧，就算入咗嗰隻色係唔計嘅。咁我而家啊，而家計啊，全色係我啦。咁講阿秀哥咧，一個禮拜嚟幾多次啊？畫緊筆。我諗下，我一個禮拜可以見到佢8次啊！嗱，手我用我嘅拳頭。你打死喎！哇！技術啊嘛呢啲。咁我真係我信啊，拼拼話你一個禮拜係見你8次啦。咁啊，拼拼你係廣東邊度啊？佢叫菲菲咩？唔係叫菲菲咩？拼拼啊，我冇講菲菲啊，你又諗起邊個？邊個菲菲啊？邊個菲菲啊？邊個菲菲？菲菲啊！你喺邊度有識咗個菲菲？呢球入唔入到？得。嗌聲師傅。咁又唔敢當。你而家收到幾多個徒弟啊？佢哋都唔叫我師傅嘅。佢哋點嗌嘅？都係照拼。叫老師嘅。阿老師。咁叫師傅啲喺水會。係嘛？我唔識啊嘛。Hello，魚啊！為什麼你叫魚？為什麼我叫魚？因為我的名字的諧音有點像魚，所以就叫魚。魚叫咩人？真係唔講。都係唔講咩？魚，我看你的樣子，好像不想理他的感覺。沒有啊。他跟你看這個動作，對得假，是像這邊都不想理他那種。即刻轉身。這樣子嗎？我們很親啊，這都是有姐夫啊。拼拼，我叫你發張相做過嚟俾我做封面啫。邊個嚟㗎呢個？唔似咩？詐騙嚟㗎而家係。唔似咩？邊唔似啊？我都好似啊，但係本人仲有啲。嗱，大家記住啊！嗱，呢個照片咧唔係我要求擺做封面嘅，係佢自己發過嚟，跟住。我都好靚啊！可能發現問題。本人仲靚。其實你都好自信喎。因為我發拼拼我發覺咗一樣嘢就係全程你對自己咪係篤波技術自信，又係擺 pose 啦，自己個樣啦。因為我阿媽教我做人自信。係。咁你而家係你係零幾年嘅？同佢篤波都幾辛苦喎。
即係下次問佢食嘅，我問你食嘅可唔可以做翻個動作？你中意食啲咩啊？咩中意食啊？唔係，我問第二次好似頭先咁啊！你中意食啲咩啊？我咩中意食㗎？都好辛苦啊！你住佢，唔得㗎。你乜都得。其實如果大家咧過嚟頂點咧都可以嗱，阿宇宇一睇就知應該多人揾嘅。咁如果咧大家想你識話冇人玩啊？想幫手咧，阿粉粉冰冰嘅話咧，其實好簡單，門口左手邊第一個坐喺度冇嘢做咧，就會見到佢噶啦。真係㗎，我每日都係坐喺嗰度，我真係每日都坐喺嗰度。嗱，證明佢勤力等運動，係咪？咁啊，繼頭先啦，阿冰冰咧發咗張照片俾我做封面之後咧，有一個騙子，挺像的呀。等下望，但係唔似喎，其實反而阿宇似喎。啊，大家望一望。我唔知啊。只不過宇宇呢張相咧個妝咧係濃咗少少，其實真人咧阿宇宇咧係靚嘅，所以值得咁樣高竇。係啦，值得咁高竇。咩意思啊？咩？你而家咩意思啊？Q 我咯。Q 點 Q 你啊？你高級啊，大哥。係咯。你喺度暗示喎。我係諗住揾個初級嘅，無啦啦入咗兩個高級入嚟，仲喺度扮渣。啱啦。係，其實咧其實好犀利喎你。你開唔開心咧？開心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平時原本坐喺門口冇嘢做，而家可以入嚟上一上。開心啊！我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跟住準備，好啊，1個鐘頭換人，唔要佢。係咁啊，拜拜。拜拜，繼續出去坐啦。唔要啦。好啦，咁我同阿盧哥就已經走啦。你繼續慢慢坐啦喺度，慢慢坐。